真係蠢啊，可能單純唔係蠢，因為咧有啲人會比較遲，會比較遲有感覺，咁然之後咧，多謝一直等你。咁我嗰時候同佢拍拖嗰時候，我就係中意佢一個嘛。咁我都唔係一個花心嘅人嘅，認定咗就係一個就一個咯。你唔係花心嘅人，問題係你幾時先發現咧？佢係有家庭嘅，有3個細佬哥嘅。我同佢有咗關係之後，佢先同我講噶。佢話咁即係嗰個人咧，嗰個人欺騙咗你。佢話佢有三個細路啦，仲有佢老公對佢唔好，即係佢老公嘅性格啊，即係唔知係暴躁就咩嘢，經常咁打佢咯，好似家暴咁咯。經常家暴。咁佢先偷偷咁出嚟做嘢噶，即係七中生啊。偷偷出嚟做嘢啊？係啊。咁我留翻呢個問號喺度啊！偷偷出嚟做嘢，然之後就識咗你。佢仲同我講過啊，佢話本來咧諗住同佢老公離嘅，但係咧佢老公啊一直咁攞嗰啲細路仔嚟威脅佢咯，所以咧一直咁拖住咯。佢仲話本來咧就唔相信愛情嗰啲嘢嘅，咁佢話後尾咧遇到我，即係我追佢啦，覺得即係感覺到我對佢好咯，仲有。我嗰時候我真係對佢好好噶，真係追佢嗰時候，日打早餐啦，又陪佢行街啦，各方面都比較捨得咯。再加上我仲未結婚咯。咁你自己都知道你自己嘅優勢咯，呢個哥哥仔，所以咧佢係未遇到有個人對佢咁好咯，呢個夫乸。咁啊係咯，咁我同佢拍拖1年之後，我先知道佢啲家庭嘅嘢噶，即係佢有家庭啊，有細路仔嗰啲嘢噶，我先知道，佢先同我講話，佢老公咧好食懶做啊，咁佢咁樣一對比，咁佢又話對比落嚟，咁佢就話又中意咗我咯。佢好食懶做，所以中意咗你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哋兩個咧就勾搭埋一齊。咁我知道之後咧，我就同佢講嘛，我話係。如果你想同我喺埋一齊嘅話，你就同你老公離婚咯。咁唔係咧，我哋就分開咯。咁你三觀都好正啊，咁係啱嘅喎，呢條道路你問清問楚佢咯。咁結果咧？結果你知道嘛？佢話叫我俾時間佢。佢都好中意我個，咁叫我話你等多我1年啦，俾1年嘅時間我啊。我好過渡下，即係。同佢老公離婚嗰啲嘢嘛，咁我就應承咗佢喎。但係你知道嘛，阿小圓姐，佢一直拖啊，拖到而家咁。今年我而家都37歲啦，拖咗幾年啦。你就今年咧9月份嗰時候啊，就陀咗我噶咯。終於都有咗啦！你係今年9月份佢就有咗你 BB。係啊，嗰時候我哋冇做措施嘛，咁所以就懷咗嘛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但係佢未離婚嘅喎，咁所以我就係問你咯，咁係點樣狀況啊？咁佢應承得我好好嘅喎，佢話返去同佢老公離婚，然之後呢同我結婚，將個細路仔生落嚟，即係幫我生個仔，或者生個女咁，反正將個細路仔生落嚟啦。咁佢話咗，咁我嗰時候啊，我相信佢啦，咁我就為咗表示我嘅誠意咯，咁我嗰時候俾咗12萬蚊佢嘅喎，即係好似放喺佢嗰度作為禮金噶嘛。嗰種禮金啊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呢，呢個人呢未離婚啊？你嗰個女朋友未離婚，你已經準備咗12個 W 俾佢啦。我想問下直播間有好多人嘅，佢話我2-3千蚊嘅我都俾唔出嘅。呢個人你睇下人哋做女人，你做女人，人哋可以做到咁矜貴嘅，你又係一個點樣嘅呢？我唔係講你呢個姐姐呢咁識計，你自願俾佢啊，定係佢問你攞嘅？我想問下。係我自願俾佢噶，即係佢又冇問我攞咯。咁我為咗表達我自己嘅誠意嘛，咁我對佢嘅愛意嘛，即係我對佢一心一意，我好相信佢咁。我相信佢返去同佢老公離婚噶嘛，咁所以我咪俾12萬蚊放喺度。我話
到手，作為如果結婚嘅話，作為禮金咁咯。哦，咁如果唔結婚嘅作為乜嘢？咁我真係我諗唔到佢係咁做嘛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知嘛你話你結婚嘅話，作為禮金，咁唔結婚嘅作為乜嘢啊？作為佢作為等佢老公對佢好啲嘅保證金定係做乜嘢？唔出得聲係咪？咁佢都應承過我，冇諗過呢個問題係咪啊？佢應承過我要同我嚟結婚嘅喎，翻去同佢老公離婚嘅喎。咁而家咧，而家你咪話佢有咗5個月，但係佢走咗佬咩？係啊，就係上個星期嗰手啊。啊，上個星期走咗佬係咪先啊？你養唔熟嘅，養到5個月佢都偷走。突然間走咗啦，搬咗出去啦，而家咁新。哦，呢個朋友仔唔係我吉佢落去㗎，連翻佢上去啊！呢個哥哥嚇，唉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呢個愛一個不可能付出一生空虛過。呢個朋友仔話嗰個姐姐攞住嗰筆錢過肥年啊！其實我唔知嘅，倒數第一位啊，怎麼覺得佢同佢阿媽個朋友中意個媽個一樣嘅？唔一樣吧，大佬？我發現你哋都係有問題嘅，要麼咧你又覺得嗰個人似，要麼覺得呢個人似啊！喂，係你繼續講啦，唔好意思嚇，你繼續講啊啊！佢走咗佬係咪？係啊，就上個星期咁。咁又咁樣話啦㗎啦，你話死唔死啊嗱？搬咗出去，信息又唔覆我，電話又唔接我。嗯，咁咪就琴日嗰首佢先咁過啊，佢先話發條信息話俾我知。啊，佢話俾2個選擇我喎。哦，又有選擇啊？唔係啩？咁佢咪走翻去講清楚或者點樣嘅咩？咁又俾選擇你選擇啲乜嘢啊？嚇，選擇啲乜嘢啊？呢個哥哥，佢話佢唔想同佢老公離婚，佢俾2個選擇我。唔想同佢老公離婚，俾2個選擇你，你仲有咩嘢選擇？我問你啊，呢個哥哥你37歲啦，今年啊仲未絕經吧你？唔係，你仲係大姨丈嚟嘅。佢係咁發信息同我講嘛，佢話細路仔仲細，啊，暫時嚟唔到。佢話俾2個選擇我，第一個呢，佢話嗰個細路呢，佢會同佢老公當為親生咁嘅細路咁嚟照顧。咁都得？然之後呢，佢就話個細路仔出世之後呢，偷偷啲同我喺埋一齊。佢咁樣同我講喎。哦，即係話咧，個細佬哥等你老公嚟照顧啊，當係佢老公嘅，然之後偷偷地同你喺埋一齊。哦，你繼續講啊。佢仲話佢老公冇有懷疑噶，佢話8月份嗰時候呢，翻去同佢老公呢嚟過一次噶啦咁。咁你都制嘅？我想問下你，你作為佢嘅男朋友，你自己頂得順嘅咩？你咁樣制，你有冇控下？你有冇控下有異味啊？你有冇控過啊？冇控過啲咁噶喎。咁你唔控過，咁你一層又勒嗰個，一層又勒呢個，你唔控下？你唔介意嘅咩？咁我肯定唔願意噶啦。你唔願意，但係佢咁樣去做，咁你自己冇咩諗法嘅咩？咁肯定有諗法噶啦，我只咪剛先同佢講咯，一係就嚟佢，一唔係就同我分開咯。啊！而家咁佢仲有個啊，你知嘛？小賢姐姐，佢第2個呢，佢就話佢將嗰個細路落歸咗佢。你話啦，我咁容易先有個細路仔，我今年都37歲啦，我而家真係好鬼難受啊！我都唔知點樣選好啊！你唔知道點樣選好啊？係啊，小賢姐姐，我係中意佢噶，我係真係好中意佢嗰個啊！你唔中意你都唔使等咗5年啦，青頭。咁咪係咯，咁我而家真係實在冇咩辦法咯喎，阿小賢姐。咁我你冇咩辦法，咁你連上嚟，你係問啲人嘅意見啊，定係問我嘅意見？我肯定問你啦，你幫下我啦。仲有啊，我同佢傾好咗噶啦，叫佢連上嚟。你仲叫佢連埋上嚟啊？哦，想到你，你仲叫佢連埋上嚟先啊？佢制唔制啊？你叫佢連上嚟，佢制唔制啊？制啊，傾好咗噶啦，我叫佢連上嚟
咁你都同事唔知一齊傾下啦。咁你都係一個極品嚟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佢傾好，你傾好連佢上嚟係咪？你叫佢連啦咁，佢願意連嘅係咪？練啊，我叫佢練㗎，佢係叫叫佢連小噶。恒啊，我練咗上嚟㗎啦。哦，佢連咗上嚟噶啦。我叫小恒啊。你唔好出聲字。我睇睇邊個啊？個 Yoyo，你等等先。佢個小恒啊，你等等。嗯。做乜鬼啊 Yoyo？我講點評呢個男嘅，啊，可以拉佢人到毀滅啦。嗱，咁你呢個人你有素質啲啊？呢個小圓嘅男朋友啊，真係要拉佢人到毀滅噶。呢個世界上冇女人咩？好搵人哋嘅，人哋有老公有仔女嘅佢嘅人嘅，係嘛？世界上冇女人啊！阿燕玲破壞你你好啊。嘅家庭。你好啊！你好。我想同佢講咧，呢個世界咁多女人，你俾得12萬彩禮嘅情況下咧，大把好女人啦。還有咧，你好中意唔中意一個夫乸，你家庭條件好差嘅咩？你話即係佢即係你俾誠意佢睇12萬彩禮，佢有俾誠意你睇咩？拖咗你5年啦。咁我就中意佢個嘛，有咩辦法？咁剛開始我同佢拍拖嗰時候，我都冇知道有家庭㗎，有細路㗎。但係當你中意咗佢，愛上咗佢咁，先知道咁有咩辦法㗎？你可以揾我第二個噶嘛，大哥。你知道佢嘅家庭情況下，你應該會離開佢。哥哥啊，你有愛過一個人㗎嘛？愛過一個人咁容易嘅咩？愛上一個人你唔係愛一個人，你有夫之婦啊嘛，係嘛？破壞你嘅家庭咁做嘢得嘅咩？係咪你第一個女朋友嚟㗎？咁調翻轉諗下，如果你人啊，中意咗一個人，真係愛上一個人之後，你知道有啲咁嘅嘢，你會點樣做呢？係我睇你真係冇鬼用啊！真係要拉人道毀滅啊！佢話你知道呢啲嘢點樣做咧？咁你明知係虎山，點解你偏向虎山行咧？你一個大好青年，點解你要攆入去一隻夫乸嗰度咧？貪香啊，定係貪好味啊？定係貪有鹹香味咧？唔係喎，但係佢應承得我好好，我哋傾好咗嘅喎。佢話佢都會同老公離婚嘅喎。咁佢有冇行動唔係啊，咧？靚仔。但係佢一拖再拖咗5個年華喎。唔係，我想問下呢啲仲有冇父母啊，靚仔？有啊，點解冇有啊？冇有我點解會咁急啊？唔係我點解我會？以為你冇，以為你缺咗冇愛啊，以為揾個你自己年紀大嘅，仲要結埋婚㗎，以為你缺咗冇愛啊，以為你。佢當初同我講，佢同佢老公咁冇咩感情啦，係會離婚嘅，只不過佢話細路仔細個啫嘛。咁我肯定相信佢㗎啦。唔係佢。阿靚仔，就算人哋離婚啦，害咗人哋本身一個原家庭得小朋友啦，本身佢個公離婚有咩問題啊？你生咗細路個小朋友可憐咋？我哋好做唔做出意啲嘢做得出嘅，你真係啊！世界上唔係冇女人。你係咪第一次拍拖啊？係啊。我唔係講咗啦咩？我係第一次拍拖啊！第一次拍拖，你見人哋有老公有嘢食有仔，你都好心甩手啦，揾個第二個啦。咁我都想分啊！問題係佢都應承得我，同我講得好好嘅，點知佢拖咁耐啊？係嘛？但係佢應承咗呢樣嘢，你有冇睇到個實際行動咧？佢都冇行動，得把口講。得把口講，而家都可以退出㗎。個小西瓜又未生出嚟。我同佢拍拖嗰時候，我哋都已經嗰種關係咯。仲有佢話佢有細路仔嗰時候，我其實都唔介意㗎，我都幾中意細路仔㗎。佢有細路仔，有乜問題呢？既然我哋如果係大家咁同心協力嘅話，相愛嘅話，細路仔有咩關係啊嘛？咁我養都可以㗎。係死都冇用㗎嘅嘢，我落去啦，少爺。呢個死佬啊，真係。你不如咁樣咯，我不如連佢上嚟啊！我唔知道佢第幾米嚟嘅，你等等我吓。你係咪要落去啊？Yoyo 走埋啊！喂
喂係你係咪你啊？喂，係做乜嘢？係咪你啊？我話佢個男仔啊，我就想去評下都係，我佢個男仔啊，人哋呃你嘅錢嘅啫。你女係男㗎，斗數第一米。女嘅，喂，你女係男㗎，你係咪佢個女朋友啊？你都賣小恨，你喂，你係咪小恒啊？斗數第一米啊？唔係啊，我上嚟評論噶。對唔住，我一聽到上咗年紀，我就以為嗰個小恒嚟㗎啦。我揾小恨啊，冇揾你啊。我梗係唔係揾我咧，鬼嫁你咯。你今年幾大啊？倒數第一個。因為我都走阿嫲咯。因為揾我你啊，你揾我咧，你揾我都唔嫁你，你咁閪蠢㗎。呢個你等等先啊，佢唔係小恒嚟嘅，佢做阿嫲㗎啦。咁咪咯，我走阿嫲㗎咯，我嫁你。你你貼12萬俾人咧，你貼30萬俾我，我唔嫁你啊！你咁閪蠢啊！咁我連我冇揾你啊，我揾小恨啊。你個哥哥好搞笑噶，嚟咁咪我咯，人哋呃你就信話，唉，真係10你都夠咗10啦。嚟，我連嗰個小恒上嚟，我匿名嘅，我睇下係咪佢嚟啊？你以為咁容易咩？揾個女朋友啊？而家我睇下係咪呢個？喂，係咪小恒啊？係咪你啊？出聲啊，係你咋？喂，呢個小恒你咪連啊？阿小恒啊？小恒，冇理由嘅喎，咪叫佢練咗嘅咩？你等等，我唔知道係邊個嚟喎。小恒，你重新練過上嚟係咪倒數第一米啊？係咪倒數第一米啊？阿小恨，你咪應承過我嘅咩？練上嚟嘅， 1 2 3，唔係啊，重新練過啊！得我叫佢重新練過。你叫佢重新練過，咁你等等啊。係咪你啊？倒數第一米啊？倒數第一米做咩唔出聲啊？倒數第一米係我啊，靚女啊，小圓姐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喂，喂，聽唔聽到？係咪呢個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啦，小恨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啱先我個網絡可能有啲問題，我連唔小恒，上嚟。我問你幾時離婚喎？我都同阿金輝講咗啦，你冇逼我啦，你逼到我嗰陣都好難受啊！點逼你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咩意思啊？咁佢都知我屋企有3個小朋友，3個小朋友都仲好細個。啊咁我真係好唔忍心啊！作為一個媽媽咁，係咪先？啊！我每次見到佢哋，我都好難受。我又覺得佢對阿金輝真係好對唔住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。如果唔係我中意佢，我都唔想話同佢喺埋一齊5年啦。你唔想同佢喺埋一齊5年係咪？但係呢，你又唔想離，你又可憐啲小朋友係咪？係啊，所以你拖住阿輝係咪？嗰個叫阿輝係咪？你靚仔你又叫阿輝係咪？係啊，我發現呢排咧阿輝嗰啲咧包俾人哋咧揾笨柒㗎喎。啊！我唔係拖住佢，我就係想佢俾啲時間我啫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話叫俾啲時間佢，咁然之後點啊？阿輝你，我咁相信你，你知嘛？你而家咁算點樣先？我一次一次，你一次又一次咁推我，啊！一年又一年咁拖住。我問你啦，我究竟係點樣先？你對我
我對你好唔好啊？咁多年嚟，誒，仲喺度探住先，我對你好唔好啊？咁多年嚟，金輝，你真係唔好逼我咧，再逼我都唔知點算啦。你而家等我都仲有幾個月嘅。你既然你哋都未攞到呢咁嘅名分，你點解好意思攞人哋12萬嘅？咁嗰12萬你存住先定係用住先啊？佢12萬俾翻人哋先咯。咪係咯。我都知道啊，金輝你咁你真係真係口太過分㗎，真係對我好好。佢係自願俾我嘅，咁我生小朋友唔使要錢咩？後邊小朋友唔需要生活費各方面嘅錢咩？係咪先？日子又唔係同佢過嘅，同你老公過。咁你日子同邊個過㗎？其實講真啦，咁我喺中山同佢一間廠嘅，成日都係一齊噶啦，都係一齊過噶啦。咁以前啫，依家唔係啊嘛，你而家走咗佬啊嘛。唔係走咗佬，只不過我暫時唔知點面對佢啫。點樣去面對啊？我都要咁你話點樣去面對？你話俾我知點樣去面對啊？嚇？咁佢話以後都唔會同我分開噶嘛，所以佢先俾呢個12萬俾我壓住啫。咁以後唔同你分開，咁你要俾個名分佢先得㗎。佢等咗你5年㗎啦喎。咁我都諗好咗啦。咁呢個小朋友生落嚟先，咁樣先當住係我老公嘅，我都會個小朋友生咗落嚟當住你，個小朋友生咗落嚟當住你老公先啊！你老公唔會發現嘅咩？會唔會出現咁樣嘅咔嚓嗰啲情況咧？你點可以當住你老公嘅咧？你擔保你老公唔知嘅咩？嚇？係暫時嘅啫。暫時咁，你會唔會知道？咁會唔會俾你老公發現咧？你老公點會唔知道呢個細佬哥唔係佢嘅咧？咁阿金輝唔嚟鬧事，肯定唔會知噶啦，係咪先？我個老公佢又唔去中山。嚟，我連佢，我連一個人上嚟講講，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嘅？其實你應該倒轉頭俾翻喂，你好啊，俾人哋你保證。倒數第一咪係咪連錯啊？